睇嚟附近飲茶呢度應該係最好啊！阿姨又揾緊位，斜喺我面前啊，綠色嗰個咁啊。但凡你越早簽約嘅話咧，就越多補償啊！呢啲咪市場經濟啦，唔係話靠當地人咁啊，即係村交咗俾你啦，到時唔拆咁屋我同俾你拆咗啦，住我冇得住好笑啊嘛，係咪？咁好嘅假結構即係新啲嘅屋㗎啦，3600蚊1平方米，哇，得3600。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8點12分，咁我所在位置咧，廣園中路，有觀眾可能唔知廣園中路是什麼地方，廣州嘅廣園中路呢度咧屬於白雲區。我好少嚟白雲區拍攝嘅，同大家講下白雲區係一個什麼地方啊？咁我其實咧，我從我整個小學嘅生涯啊，絕大部分時間都喺白雲區度度過嘅。雖然我喺越秀區出世，咁但係咧，因為當時爸爸工作嘅原因，咁啊宿舍分配咗喺呢邊，咁啊所以咧喺度住咗5年啊，大大話話都有。咁一路到小學後期先至搬到而家住緊嗰度咯。咁但係因為當時咧冇因為就近讀書啊，所以咧跟戶口啊跟戶籍啊，所以咧我一路都仲喺越秀區老城區，即係自己戶籍所在地嗰度讀小學嘅咯。咁啊，白雲區係一個咩地方咧？白雲區咧喺以前嚟講咧，就算叫郊區。其實而家好多老一輩都係會咁認為，或者至少我都會咁認為，因為佢有好大部分係郊區嚟㗎。接壤白雲機場，大家聽下個名都知啦。白雲機場唔係因為白雲山㗎，而係因為白雲區。又或者咁講啊，白雲山咧係白雲區個名咧係因為白雲山而嚟嘅咁嘅。以前咧機場咧就喺白雲區呢度嘅喎。咁啊，白雲區呢度會有啲咩咧？會有好大部分嘅係村落啦、城中村啦。第二個咧就係一啲城市嘅道路啦，即係歸市政府管嘅。咁咧，所以咧亦都會有好多宿舍，但係會比較舊。咁啊，當然近呢10年8年之後咧，發展過有啲地比較容易徵啊嘛，平啊嘛。咁咧又多咗好多新嘅住宅樓，因為呢邊咧雖然交通肯定冇老城區咁方便㗎啦，咁但係呢度咧空氣就真係好嘅，好多有錢人咧。佢哋唔中意住喺江邊河邊嘅咧，佢哋都會揀翻白雲區嘅。係啊，你冇聽錯，係真係㗎。因為佢哋可能會比較篤信一啲風水嘅學説咧，有啲係唔中意近水嘅，咁要近山嘅喎。咁近山咧，第一個選擇一定就係白雲區。大部分嘅路咧都好似我而家行緊啲地方，咁你話好荒涼未豬啊？條路好多人行嘅，但係咧建築物就不多㗎嚇，都係好似面前啲舊屋。呢啲咧就係先頭我所講嘅咧，其實我細個就住類似呢啲屋㗎啦，一啲公司單位企業嘅宿舍、員工宿舍就係呢啲咯，有好多好多，因為當時老城區要發展，咁你要安排啲人過嚟呢邊住㗎嘛。咁其實我就住喺近機場路嗰邊嘅，係啊，個名都叫機場路，大家都知啊。仲有個高速入口添喎。咁而家咧，我行緊咩咧？我而家行緊去景泰新村嗰度食嘢啊！另外咧，呢邊空氣好係真㗎。我同老婆咧係大學同學嚟㗎，我哋讀書咧都係喺白雲山腳一間學校嚟㗎。即使短短咁嘅車程咧，都感受得到咧啲空氣係真係唔同㗎。尤其我哋讀大學嗰幾年咧，廣州空氣非常非常之差嘅，好多同學都喺白雲山讀書嘅時候，佢係接受得到嘅。但係一去到諗住去市區行下咁咧，佢哋係接受唔到嗰啲空氣㗎啦。白雲山空氣更好啦。計劃咧係咁㗎，我會先去景泰新村行下，或者小食店啦，又或者係茶樓咁啊，食個早餐先。食完早餐之後咧，我就會過去三元里村嗰度行下。因為之前咧，三元里村啊，精村啊，精村啲咩意思咧？即係
發展商、房地產發展商入去要咗佢哋啲地啦。咁因為啲屋就比較舊咧，咁就作為一種交換，房地產商擁有地塊，起咗屋攞去售賣。與此同時咧，再攞翻部分屋補償俾住戶，即係原先嘅住戶，又或者直接俾錢嚇。咁又或者俾部分錢，俾部分屋，咁佢哋自己傾啦就好公平地傾嘅嚇。唔會有其他人參與落嚟嘅。今日咧亦都帶大家去睇，因為細個咧我係都會去下三元里村嘅，喺度住嗰陣咧。不過去景泰會多啲咯。先頭咧我係打車嚟嘅，快又好快，唔塞車。但係咧我揀錯地方落車咯，應該要揀廣源小學先啱嘅。度咧雖然唔似龍津路西華路嗰啲咁多地鋪、咁多小食店，但係其實樹木都係好多㗎。因為呢啲路咧唔係話呢幾年先至用新開發嘅，好多年嘅啦，30-40年嘅啦。啲樹都幾多，行起身咧唔會話太曬咯。與此同時咧，呢度其實亦都已經有新嘅地鐵站開通咗㗎啦。咁大金鐘站前面有寫住嘅啦，好似係11號線我唔記得啦好似係嘅。搞笑先頭嗰度咧，大家睇見啦，咪做緊工程嘅。阿工頭就喺度講解今日要做啲乜嘢。咁佢哋係要影相記錄低嘅，但係自己又影唔到喎，叫我幫佢影，好搞笑㗎。其實咧程序係要做足㗎，係咪？即係最起碼有個記錄，第日知道我哋係今日有返工㗎，係咪？因為佢唔同話寫字樓打卡咁樣，我打咗卡啦，咁呢啲點打卡咧？係咪？點計數咧？到時快行就到啦。面前呢度咧叫廣源客運站，唔知有冇海外嘅觀眾，即係移居咗海外觀眾咧，又喺度坐過巴士啊！以前讀大學嘅時候咧，最近客運站就喺呢度啊，好多外地嘅同學咧都要嚟呢度坐巴士翻去嘅。以前就梗係墟冚啦，依家咧就寥寥可數啊！所以咧價錢亦都平啊！你睇下嗰度去一個海豐，即係汕尾28蚊8咋，擺以前根本唔夠咁諗嘅。所以咧好多時代進步咗咧，變化咗咧，而家個個揸車去㗎啦。有冇人坐咧？都仲有人坐，為數不多，仲運營緊嘅客運站咯。芳村坑口都準備撤銷啦。記得以前咧嗰啲同學東莞咁近嘅，東莞嗰個同學結婚我都係要喺呢度同另外一個同學坐巴士去東莞飲喜酒啊！而家梗係方便啦，坐城軌又得，自己揸車又得，就算自己唔揸車打架的去到都得。當然貴過28蚊9啦。呢啲咧係咩東西咧？呢啲係洗車店佢係京東做㗎，叫途虎佢會幫你可能啲胎養護一下，同埋維護咁咯。呢個應該我都有洗車嘅，隔離都有好多關於汽車嘅東西咯。又有佢哋嘅鋪頭，京東養車。有時候你要裝啲嘢，譬如話一啲非原廠嘅喇叭或者換盞燈小修小補嗰啲，全部都可以做得到嘅。之前領克嗰部車咧，我全部都喺京東嗰度搞嘅啫。嗰啲車 cam 黐嗰啲落香港唔得美國我唔知啦。內地咧就冇人唔黐99個人有1個人唔黐啦。就係咩咧？就係黐嗰啲防曬嗰啲。前呢個咁正前方就梗係唔黐得啦，路都唔使睇側邊呢啲咧你係完全睇唔到裏邊㗎。點咧同香港就好唔同香港係完全唔可以咁做，唔可以睇唔到裏邊㗎嘛，係咪？所以每個地方嘅法例都唔同咯。啲咧途虎養車佢就會幫你做到呢啲事情可能仲有啲小嘅維修維護各種佢都做得到㗎。你係咁嘅，你上京東嗰啲鋪頭買咗咧，然之後就 send 過嚟呢邊，佢幫你安裝咯。
咁收翻少量安裝費咁就得㗎啦。面前呢度咧，我就要差唔多到我到嘅地方啊，到過馬路先。嚟呢度勁啦！呢度咧細個都會行嘅。呢度咧有條火車軌㗎。咁火車軌咧已經荒廢咗好耐，但係咧火車軌咧唔係話隨隨便便咧想拆就拆。市政府當地嘅政府話想拆咗佢咧就唔得嘅。咁所以呢條火車軌咧冇用都唔知有冇30年啦。上一次見到佢有火車過，雖然唔係成日行啊，都係仲細過我女而家咁樣咯。係啊，小朋友嗰陣啊，咧佢仲有保留住所有嘅東西嘅喎，譬如話呢啲落閘啦，有火車過咁我就要落閘嘅咯喎。俾火車過兩邊就係居民區。然之後就咁樣攔住咯。隨時冇車過咧，人係可以行㗎嚇，自出自入咁行。咁但係其實真係已經冇火車過好耐㗎啦，所以條鐵路咧都變成咗嗰啲市民行路嘅一個地方嚟嘅。咁過完呢個火車軌道之後咧，嚟到就景泰新村就係呢度啦。都係住咗好多居民啦，正如好似我先頭所講，係當時嗰啲宿舍嚟㗎。但係我成日喺度諗咧，如果我冇搬去淘金咧，究竟會點咧？後邊我嘅人生其實都係咁嘅啫，我覺得冇咩唔同。因為以前咧就可能話要喺呢度住喺度讀書，咁會唔會好鄉下咁？其實唔會嘅，到依家我哋咧應該係第一批喺市區搬過嚟嘅居民嚟嘅。同嗰陣比依家就梗係現代化好多，就唔會話有一腳牛屎嗰啲咁嘅感覺啦。停車啊各方面都好方便嘅，小食店又多。咁至於我嘅早餐咧，我行下先，因為咧我想坐低慢慢嘆慢慢食。今日有啲熱，先頭嗰度比咧，先頭嘅電雞行都唔會話阻住條路，行人同埋開車嗰個都唔舒服。嚟到呢度咧就唔同啦，呢度咧條路窄㗎，咁大家忍讓下咯。哇，螺絲粉唔啱。對面嗰啲藥房小食店一應俱全嘅，絕對唔會揾唔到地方便利嘅地方買嘢㗎咯。仲有酒店添。呢啲係兩餸飯嗰啲鋪頭嚟嘅。眼鏡鋪，不過而家咁早梗係未開門啦。賣鞋嘅。路邊亦都會有停車位，市政呢啲唔係違例泊車嚟㗎。咁同埋有啲屋咧，大家睇下對面，睇唔睇到？有啲屋咧已經加裝咗電梯㗎啦。咁講明年紀大住戶年紀大嘅要用電梯係方便好多㗎。呢度仲有個海關添，荔灣海關點解會喺呢度嘅？係咁啦嚇。仲有巴士去人民南添。186號186，越行越入添喎。我記得前邊係有茶樓嘅，坐低食件點心就走啊。但係即係小食店唔多，我記得以前有好多㗎，而家好多都未開門喎。可能個個都唔喺啲小食店食，唔知啊。食個牛腩粉都冇，唔係啩？似啲鋪咁已經搬走咗咯喎，生意唔好，或者呢個又搬走咗嘅，呢個係茶餐廳添啊，冇埋咯。最旺咧就對面呢兩個商業大廈嘅，咁呢個麥當勞都係開咗好耐㗎啦喺呢度。我仲記得當時咧，我哋嗰啲同學咁喺佢哋當地咧，其實係麥當勞不多，真係唔好意思啊！唔似而家通地都係，咁佢哋咧都幾開心麥當勞食嘢啦咁樣。咁久而久之就變咗佢哋聚腳地咯。其實喺學校過嚟都唔近嘅，
但係一樣咁多人咯，呢個麥當勞。咁然之後咧，佢哋就會去隔離好有多，而家已經冇咗啦，呢個叫陽光百貨嘅地方。咁購物買下啲生活用品翻去學校使用咁咯。嗰陣咧好有多咧，仲要會員卡制啊，20幾蚊一年嘅好似。而家就梗係唔使啦，不過多冇買啦。好多人咧會喺呢邊租屋住，因為離市區又唔係太遠，同埋平啊嘛。佢呢個係冇寫幾大面積嘅，但係有啲電梯要2200蚊咯，就冇寫面積嘅啫。個單間650蚊，都係附近嘅租盤嚟嘅啦。個小問題真係嗱，連巴士站都去買，冇小食店嘅喎，佢哋呢度。茶樓我先能夠跟住嗰啲阿叔行咧，諗住佢哋應該去揾好嘢食啦，我又唔見喎，得對面呢啲係咩雲吞王，我梗係唔食啦，係咪？市場都到啦，市場側邊應該有啦。佢仲有個湯粉麵世界，呢啲唔適合。咁啲阿姨喺度買餸，唔使去市場。會有一間，但係咧冇冷氣，腸粉生粉粥算啦。經過亦都帶大家睇下附近樓價啦，大家記住啊，係景泰新村嗰啲屋啦，150萬嘅2萬蚊一平方米；雲苑新村240幾萬，27000。呢個點解會貴啲咧？唔知點解啊！嗱，上邊咧睇見一字頭嗰啲咧，全部都係附近，好似鏡頭上邊呢啲屋嚟嘅，唔係話好新嘅。即使係會有小區管理咧，都係一個保安阿叔咁樣喺度坐下打下躉傾下偈，望住下咁解嘅啫。咁有啲係已經有電梯㗎啦，有啲可能會冇㗎嗱，就好似呢啲咁啊，哇都要1幾2萬蚊一平方米嘅。咁但係好處就係生活便利同埋舊城區有生活氣息咯。近地鐵站咯，咁但係可惜咧就茶樓不多嚇，行前少少有一個我已經揾到嘅，而家過去嗰度食少少嘢，都係翻到嚟商場呢邊啦。咁呢度咧有幾間嘅，第一個咧對面執咗粒啦，睇唔睇到？米芝蓮港式茶居，唔去啦。前少少咧仲有一個餐廳，因為商場裏邊啲冷氣一定夠嘅。與此同時，樓上仲有一個豐源軒都得。都係冷氣緊要過食，咁啊，所以咧就上咗嚟茶樓啦嚇。下邊除非去麥當勞啊、肯德基冇理由嘅，哇！好大嘅魚翅喎，真係刺激啊！竟然冇位喎，係啊，坐滿人嘅喎。後邊有啲又已經係訂咗台啦，係啊，咁樣嘅喎嚇。睇嚟附近飲茶呢度應該係最好啊！阿姨又揾緊位。落翻嚟呢個樓，真係我行咗10分鐘，冇位喎！啊，咁有趣嘅咧，即係佢哋好中意飲茶，有陣時附近茶樓少咧，真係不得而知啊！時間都唔早㗎啦嚇，冇計啊，麥當勞食少少嘢算啦。之後咧就再帶大家去三元里村嗰度行下，食啲嘢先。卒之食呢個係啊，咁因為天氣熱咧，
其實樓下麥當勞樓下咧，都係好多人喺度打躉嘅，即係傾下啲湊仔傾啊，嗰啲媽咪咧送啲小朋友去學校咧，咁咩食少少嘢或者揾啲冷氣吹下咁啊，都係今日真係好熱，咁啊喺度傾偈咯，係啊，講下啲老師啲八卦嘢啊咁嗰啲咧，包括先樓對面嗰都係，其實好多阿叔咧都係食雲吞麵嘅啫。最緊要有冷氣啊！我面前呢個餐咧係22蚊啊，咁咧就有呢3樣嘢食咯。咁啊呢度有個包嘅，喺你哋嗰邊咧呢個餐要幾錢？又或者喺你哋嗰邊咧，未必一定係麥當勞啦，食一個咁嘅早餐要幾錢？內地就係咁啦。咁呢個餐已經係算貴啦，其實有啲仲平。最緊要有冷氣。我查到啦，原來咧喺附近都有茶樓嘅，譬如呢個真好嘢咁，行多10零分鐘就到嘅，市場嗰邊嘅，甚至乎精武門啊、食為先都有嘅，行多10零分鐘就到嘅。不過天氣太熱啦，不便啦。如果我唔係落錯車嘅咧，我應該會去嗰邊飲茶嘅，同埋仲有一個叫順發嘅雲吞麵店啊，都係唔錯嘅。不過有冷氣最緊要啊。有2條腸啊嘛，都係嘛？呢邊咧生活氣息係有嘅，不過啲屋咧就真係好舊，同埋性價比唔高咯，好似斜喺我面前啊，綠色嗰個咁啊。100幾萬就好似先頭喺樓下睇到嘅一樣啦。08年樓嚟嘅咋，我仲以為係好舊啊，嗰啲10幾年嗰啲日樓嚟嘅，原來不是啊。但係你同我講呢啲係08年嘅樓，我又唔係好信咯。不過呢個唔重要啊，就係旁邊呢棟咯，下邊有個水果店呢度啊，樓要賣到成15,000蚊一方啊！哇，好細啊！呢戶型35平方要88萬啊！真係買嚟學位啊！37平方90幾萬啊！佢仲有影埋出嚟嘅，哇！裏邊咁樣啊！咦，陽台望白雲山啊！佢話，咦，呢間屋嚟嘅。哇！幾錢啊？呢個要300萬啊！哎呦，真係，譬如呢個咁啊，呢個光猛啲啊，靚仔仲帶你睇屋啊，200萬73平方米啦，呢個企理好多。先頭嗰個好似去咗緬北咁嘅。喺度望落去咪就係下邊學校咯，呢個都可以啊，不過矮咗啲啦，要爬樓梯，咪一眼望晒啦。佢係乾濕分離嘅，廚房同廁所一齊，咁房啊夠多，廳啊夠大嘅，好似呢個咁啊，呢個企理啲2萬蚊一方啊。嗰仲好啲啊！但係如果先頭嗰啲使到咁嘅價錢，我不如翻去龍津路嗰個，好嘛？大家覺唔覺？橫掂都係咁亂，係咪？龍津路起碼有茶飲啦，有雲吞麵食啦。嗱，好啦，我再繼續去埋三元里行下，咁喺去嘅過程中亦都帶大家喺附近行下睇下。咁今日就食麥當勞算數啦嚇，懶行去嗰邊就係咁簡單嘅啫。後嚟我行下景泰直街呢邊，咁行翻出去大路過三元里嘅，
咁啊，呢度過去大概10分8分鐘就到㗎啦。呢度咧以前咧因為近機場啊，所以好多屋咧係唔可以起得太高嘅。特別好似右邊呢度咁啊，好明顯咧已經係白雲機場搬咗去花都之後先至落成㗎啦。同埋咧有好多屋咧6層㗎咋，淨係得，甚至可能更矮㗎。好似面前呢個咁已經算新㗎啦，90年代落成嘅，應該係90年代啦。咁但係都幾方便喎，呢啲有啲市場，咁啊有個小型嘅社區喺裏邊，可以俾啲長者傾下偈啊，打下牌啊咁咯。咁啊停車都多嘅，好多停車位嘅。呢度就喺度灑落緊啦嚇。啲樓夠唔夠係一回事啊，但係我好中意咧，佢哋啲樹木真係實在夠多，好似上邊有一個屋頂咁噶。但係咧落雨啊、打風咧，呢啲可能會幾麻煩咯。咁但係最緊要可以遮到陰、涼爽就得㗎啦。樓下呢啲就係全部都係賣餸菜嘅地方啦。前邊仲有個茶餐廳添，咁麥當勞好都係麥當勞好。於呢邊直頭就係一個市場，我記得市場唔近呢邊嘅，但係就買餸唔算麻煩咯，好明顯豬肉啊嗰啲煲湯料啊一應俱全。啲屋就唔算太新，但係就真係幾舒服嘅都幾方便嘅，就係茶樓少啲。都好耐冇見過佢之後翻到過嚟呢邊，呢個咧就係我小時候住嘅地方啊。咁咧廣源路呢度，我住對面馬路嘅。咁我老豆嗰啲單位宿舍嚟嘅。咁然後坐巴士咧，就喺吉祥路。吉祥路咧有個而家公園前地鐵站咧，嗰度巴士站就叫公園前。嗰度坐應該係38同埋24號嘅公交車，咁喺呢度落車嘅。咁24就會爽啲咯，唔使兜路，38兜好遠嘅。而且38會人多好多。喺度落咗車，以前咧仲係冇人行天橋嘅，咁你係要喺中間好驚險咁橫過馬路嘅咯。同埋咧呢度係因為係城中村啦，附近都唔叫城中村啊，當時係郊區。咁咧係會有啲牛喺度行，咁行下咧佢就會便嘅咯，喺條馬路中間，好有趣啊！之後如果坐巴士就係應該係呢個位，佢係呢個南方電網嘅門口坐咯。而家都係啊，仲有巴士站嘅。20去24已經搬咗好耐㗎啦。個咩牛肉店就係我以前住嘅，我以前就住嗰個樓上嘅咯。呢啲咧以前仲係一啲鋪頭嚟嘅，依家就變咗宿舍。咁同埋呢啲咧應該會係中醫學院裏邊嗰啲職工宿舍啦，我估㗎咋嚇，或者員工啊、護工嗰啲宿舍嚟嘅。546嚟到呢度添，早知今朝坐546嚟啦。不過朝頭早好塞車。遇到一位觀眾添係我嘅觀眾裏邊算比較年輕嘅一個嚟嘅，男士嚟嘅，男仔嘅都唔叫男士，係好耐未試過。嚟繼續往前行咧，就可以行多10分鐘到啦。咁去得到三元里村嘅啦，去嗰邊睇埋佢。呢度超級塞車嘅，未修建呢個廣源立交，如果冇記錯應該係叫呢個名嘅。坐巴士嘅時候咧，上車喺呢度轉到去解放北路嗰度咧，成個鐘啊！就係最離譜嘅情況係可以塞成咁噶。修建咗地鐵就梗係唔會啦。所以咧，既然呢度會塞咁耐車嘅話咧，其實嗰陣咧啲學校冇管得咁嚴，話你遲到㗎，冇攞本簿記住佢，你冇3個學生做就唔會嘅。
咁但係就最好唔好啦，因為有啲真係住得已經交通冇咁方便，踩住部單車咁，所以咧有時候咧我哋肯定要好早出門口㗎。咁啊，早啲出門口，早啲就冇咁塞車啦。咁啊，但係有時早咗咁啊點辦咧？我又未食早餐喎，阿媽又唔得閒喎，冇煮喎。咁咧就老豆就帶我飲茶咯。咁啊，所以點解成日講話翻到去惠魚樓飲茶就咁解啦？早咗去到嗰度，咁落車7點幾，咁做咩好咧？請問係嘛？梗係去飲茶啦。老豆帶住我去飲茶。咁我老豆翻工咧啲時間咧就好有趣嘅，一係就唔會話好忙嘅，成日走去圖書館行嘅。佢係一係忙起身咧就唔知道今日係星期幾嗰種咁嘅佢嘅工作係。咁啊，所以就飲埋茶先翻工啦。咁冇網管係啊。至今日呢度就唔會塞車啦，交通方便咗咁多，咁梗係咧40年過去咯喎。話仲畫到咁靚添啊嚇！呢度仲畫埋呢個3元里抗英紀念嘅事蹟喎，對面3元里村啊，呢個唔係正門嘅牌坊嚟嘅，我記得。我哋正門嗰個牌坊睇。有時老豆咧仲會帶我嚟呢邊坐電車啊，即係有邊嗰啲電車咧，咁啊喺呢度上車嘅。如果冇記錯，應該係101啊，但係而家係咪咧？而家唔知啊。但係應該都仲係有電車停喺度嘅，因為見到上邊係有電線㗎嘛。同大家講下先，3元里村應該係已經完成咗嗰個徵地嘅徵村嘅工作㗎啦。咁啊其實遲啲咧就會變到好多啲高樓大廈嘅。度咧就入去係村，不如嘗試下行呢度咧。今日我證實咗101巴士啊，就喺呢度嘅。啱喺面前經過，呢度咧就巴士站，我都唔認得啦。以前係邊笪地我都唔記得啦。之前係咁㗎，因為曾經一段時間咧，嗰啲電雞啊係通常喺城中村裏邊住㗎嘛，可能去外賣攞貨啊咁諸如這樣嘅。咁3元里咧亦都發生過嗰啲電雞火燭燒咗好多，咁啊所以咧後尾咧村裏邊咧就唔允許電雞入去啦嚇。我見到一樣有入去嘅，唔知點解啊嚇，或者唔俾停咁我哋入咗去先啦。一入到嚟已經睇到舊村同埋松柏新村兩個地方，但凡你越早簽約嘅話咧，就越多補償啊！呢啲咪市場經濟啦，唔係話靠蓋個紅章咁就得噶嘛。同埋左邊嗰1萬蚊都唔吸引啊，反而呢一邊舊村徵村50年使用權嘅一個車位補償，呢度使唔少錢喎。有錢賠先得噶嘛，係咪？有錢賠咪肯簽名啦。嚟到村裏邊咧，呢邊唔算話好混亂喎。呢邊仲有咁租客要幾時退租咧？8月30號前。房東要幾時交翻吉咧？就9月30號前，即係差唔多嘅。商戶清退咧，農貿市場已關閉。早清就早入伙，咁好啊！有呢度咁要講下成績嘅噃，係咪？舊改累計發放咗69億啦，已經。你要俾啲信心當地人，咁咪即係村交咗俾你啦，到時唔拆咁屋我同俾你拆咗啦，住我冇得住好笑啊嘛，係咪？咁好嘅，聖街呢啲都仲開業，不過呢個我估應該唔關村事嘅喎，因為金博大廈啊嘛，係咪？應該呢個唔係3元里村我估嘅咋。好多商鋪真係已經搬離咗咯，就算未搬離，都可能最多做多1-2日生意，隨時走得嗰種㗎，係咪？咁有好多人咧搬住行李走㗎啦。咁樣嘅喎，咁仲有剩翻喺度人當地人咁就唔使話咁快咁急住嘅。咁佢哋會點做咧？佢哋要揾地方搬啊，係啊，真㗎。咪住得一輪啦，等呢度全部起好晒啦，咁再翻嚟，咁根據實際情況攞翻該有屬於自己嘅東西嘅物業咁咯，咁該賠錢就賠錢，該賠屋就賠屋，咁該去買個間新嘅就買個間新嘅。改造好之後就係咁咯，好多新嘅項目嘅。以前條街就係咁啦，我都入過嚟㗎啦。
好墟冚啊！而家乜鬼冇晒啦，好多屋拆鬼埋添啦，已經拆緊啦。上邊有啲可能未搬走嘅，又或者嗰啲唔關村事啊，我估嘅咋。右邊呢啲咁咧，已經我諗應該搬走晒㗎啦。個鋪頭全部已經回收翻啦。嗰度仲寫住啊彩票，因為彩票都係租嘅啫嘛，搬到去邊度咁啊要講下推廣啊，講下生意咯。都行入去係城中村咯，咁啊好多居民已經搬走咗㗎啦，即係嗰啲租屋住嗰啲啊，呢叫抗英大街係嘛，全部拆晒。係啊，趕住走㗎啦要，如果都仲未揾到地方嘅話，唔掂㗎啦。專業搬遷啊，搬屋公司就有生意啦。以前好旺嘅呢度，我仲記得咧，企喺我左手邊呢條路咧，我曾經喺疫情嘅時候曾經驗過一次核酸㗎。咁啊都係佢哋本地村民嘅，好搞笑嘅，一個人排10個人隊嗰啲咧係，咁但係你冇辦法㗎。咁嗰陣又大家忍讓下啦，知呢度啊，全部拆晒。真係日新月異啊嚇！以前呢度係村嚟嘅，咁啊大家傾掂咗，咁咪可以拆過佢咯。白雲區係容易啲嘅，咁啊跟住起咗2棟高樓，咁係好嘅嚇。你仲住啲爛溶溶嗰啲城中村，做呢啲咁嘅奶茶鋪，梗係唔得係嘛？係喎，呢邊都仲有人住緊喎，不過可能仲有幾日，仲有大概10日8日就一定要搬。當然亦都唔排除呢啲唔係村嘅屋嚟㗎嚇。有可能嘅啫，後邊嗰啲好似呢啲豬肚雞咁啊，好明顯就係村嘅屋已經拆到咁啦。咁啊，就全部啲人搬走晒啦。咁啊，夜晚黑咁啊嚟勾機拉走晒啲魚泥，咁就可以開工起身㗎啦。後邊嗰啲唔知點樣。呢邊呢啲先震撼，拆到後邊嗰啲屋咧已經冇人住啊，拆到一半啦已經。呢個啊，係咪？哇！呢個畫面好似可以嚟拍戲喎。哇！拆成咁喎！哇！拆成咁喎！呢啲畫面真係難得啊，見得到。以前就租出去俾人住啊。哎呀！呢啲鋪啊未搬咯，記錯咧，以前呢個位置入去係市場嚟㗎。咁先簽約先選房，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例如佢回遷之後咧，佢會喺譬如話面前呢度就起棟63層嘅樓咁先算啦嚇。咁咪揀啦，早簽約嘅早揀屋，咁梗係早揀屋好過遲揀屋㗎嘛，係咪先？莫負政策紅利。咁啊還好啦，呢度應該搬出去嘅效率都幾高，但係有啲未搬，呢啲會唔會唔係村嘅咧？嗱，我估嘅啫，我覺得係咯，要咪拆鬼晒佢啦。但係樓下嗰啲鋪頭又唔係啊，佢啲冷氣機未搬，其實應該搬走晒㗎啦，係咪？應該係搬走晒㗎啦。咧會有人啊揸住啲所謂嘅古董啊，係咪真啊？我唔知啊，喺度兜售咯。啱挖出嚟嘅，你要唔要阿叔咁咯？咁阿叔就話唔要。哇！呢度仲勁，可喜可賀，內村簽約率已超92%，拉晒橫額咁喎。我諗呢個廣州咧，好多舊城改造咧，三元里村應該係算做得比較好嘅。揸緊時機，莫負政策紅利。咁咪一簽唔咗出嚟，咁就個人安樂晒啦嚇，有屋住啦。嗱，呢度係有寫點樣補償㗎？框架結構、混合結構、磚木結構，咁磚木結構就梗係最差㗎啦嚇。框架結構即係新啲嘅屋㗎啦，3600蚊1平方米，哇，得3600。咁啊，仲有係2010年前嘅屋咧，就2750蚊1平方米，哇！對面嗰間屋，咁呢啲咪叫做框架結構咯嚇，應該冇搞錯啦。
樹木結構就係嗰啲好舊嗰個嚟，譬如前邊我哋等陣會見到嘅。咁啊死一賠2000幾蚊點辦啊？係咪會有翻間新屋俾佢揀嚟住，跟住然之後再補錢咁㗎？我真係唔知啊嚇，因為我都未試過俾人拆遷。如果淨係補3000幾蚊，咁你真係點搞啊？裏邊都冇晒人㗎啦，甚至乎有啲拆咗添㗎啦。街嗰啲鋪頭都冇人，上邊我覺得唔似人住，嗰啲冷氣機冇搬，應該咧我估係太舊啦，都冇鬼要啦。咁我估嘅咋，好似啲咁，如果有人住咧，佢上邊仲會晾住啲衫㗎嘛，有啲植物就未搬走少量咯，同埋仲有幾戶嗱，後邊有幾戶未搬啊，我見到係咪？嗰啲樹木仲係伸晒出嚟嘅，咁啊就係感覺上啊，好多都搬咗啦。仲有粥粉麵呢啲嗱，我估嘅應該係租客嚟嘅，咁啊租咗呢個地方，咁啊租金到嗰日點解唔做埋佢啫？係咪先？咁有人嚟就拆屋啊，你都可以有生意做啊。就好多都冇做啦，咁啊回收舊空調，咁啊拆咗佢攞翻100幾十都好啦。呢邊咧就搬晒啦，拆晒啦，有啲好舊嘅家私啊，懶鬼得拆，懶鬼得搬。好似呢度咁，呢度應該以前個沖涼房嚟嘅，咁啊拆成咁咯，係咪？得翻嗰個舊嘅儲水式熱水器唔要啦，係嘛？人住新屋噶嘛，抗英3行，咁當然啦，可能會係租戶嚟嘅，我唔知。呢啲咪城中村咯。哇！面前呢個畫面最震撼，但係大家睇埋，最後睇埋呢個。好似一笪工地，全部拆爛晒啲嘢咁啊！斜對面嘅以前咧，呢度係新華書店嚟嘅，咁仲有個咩抗英博物館嘅，就喺左前方呢度。咁啊，呢啲梗係第一時間搬走晒㗎啦嚇，好早。呢邊竟然仲賣緊奶茶添。書店係國企咁，佢梗係要寫翻啲好正面啊，推動呢個項目進行嘅一啲標語嚟㗎啦，盡快搬嚟咁樣。至於面前呢度咧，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嘅，全部一個拆晒啲屋嘅一笪地咯。哇！全部拆晒啦！呢度啊，全部都係嗰啲拆爛嗰啲磚啊、舊屋啊、嗰啲牆體啊嗰啲咯。仲有呢個啊，都冇埋啦。呢個就係食為先啊！海城更正，唔係食為先，海城嚇。飲茶食飯嘅地方，呢個係點解會拆成咁啊？好靚喎個門口，拆晒喎。我應該會係學校嚟嘅，我估應該係學校嚟啊！門口有傳達室㗎嘛，以前學校門口有個保安哥哥咁坐喺度先得㗎嘛。應該係學校嚟嘅，3年級中學寫住。咁啊，中學嘅最快拆係好正常㗎啦嚇。咁啊，帶大家睇過啦嚇。即係帶大家睇下啲唔同嘅嘢啦，咁啊下集見啦嚇，下集而家10點鐘，我都係時候翻去，好熱啊今日，下集見，拜拜。3年尾咧，如果你對呢度有感情嘅話咧，應該趕唔切翻嚟睇㗎啦嚇，應該仲有幾日就拆晒，拜拜。